富亨村咧就係應該咧係啲田嚟嘅，富亨村都係亂葬嘅。仲雅路直情都係，因為仲雅路咧就係即係避開仲雅路咧都係啲爛田地嚟噶嘛，爛山地啊，啲人都係葬喺度噶啦。仲雅路西啊更加厲害咧，因為咧已經咧就係呢個南坑村姓邱嘅原居民就葬喺嗰度噶啦。依家咧佢咧就剷咗個山坡。就以前咧有條路咧就一路上去九龍坑，由嗰度上咧就好多人咧就由嗰度行山啊、晨運啊，側邊嗰度咧佢就好多嗰啲山墳咧。以前咧富亨村咧對出嗰條丁角道咧全部都係海嚟㗎。譬如佢出海死咗咧，就翻嚟咧就丟喺嗰度噶啦。漁角嘅地方咧，就係以前咧就係安置區，啲漁民咧死咗咧就擠喺嗰度噶啦。即係當時咧就個土地利用嗰時咧都冇咁嚴格㗎，就咁樣俾佢做葬喺度嘅，就葬喺呢個仲雅路呢個山坡山上面啊。當然好多人葬喺度啦，即係不過佢墳墓咧就冇話立個碑喺度啊，因為佢嗰啲唔係自己私家地，唔係原居民。隔離咧就係一個嗰啲俾呢個弱智人士居住嘅。嗰陣時你點解會知嘅咧？我直情喺度太平地氈廠嗰度做啦。太平地氈廠咧1950幾年、1960年已經有噶啦，即係依家嘅太平工業園。非法嘅就嗰啲即係差唔多亂葬崗咁上下啦，即係佢自己整個山墳就拜啊咁樣，因為當時政府咧都唔會理你嘅，即係40-50年前、50-60年前嗰時啊，插啲嘢喺度，其實個墳咧就唔需要整碑嘅，好多即係就咁樣插啲嘢喺度，你喺個山坡上面嘅斜坡嗰度啊，就係唔知揾個地方咁樣啊葬喺度，即係就咁樣認得呢笪地拱起咗。佢個墓拱起咗咧，啲樹都種咗喺度噶啦，即係證明嗰度咧就係葬過人嘅。後來咧政府咧就即係可能陸續唔俾佢哋咁樣葬啦，咁樣但係都已經係做過呢個非法即係亂葬崗咁情況。富亨村咧就係應該咧係啲田嚟嘅，富亨村都係亂葬嘅。仲雅路直情都係，因為仲雅路咧。就係即係避開仲雅路咧，都係啲爛田地嚟噶嘛，爛山地啊，啲人都係葬喺度噶啦。仲雅路西啊更加厲害咧，因為咧已經咧就係呢個南坑村姓邱嘅原居民就葬喺嗰度噶啦。嗰啲同事啊，就係南坑村噶啦，就喺上面嗰度係有墳地噶啦。有啲墳地咧就喺即係上山嘅左手邊就係依家呢笪地啦。仲雅路西就係南坑村嘅背脊嚟噶啦。南坑村嗰啲原居民啊，有人過身啊，葬喺邊度啊？梗係葬喺後山噶啦。喺嗰啲仲雅路西嗰啲公屋900個單位嗰度轉為居屋嗰個地方咧，都係平整咗噶，都係山嚟噶。嗱，德數已經對出同埋仲雅路都係一個山嚟噶，不過政府咧要平整咗嚟到起富亨村咧，一定要剷咗好多山㗎。平地咧就俾人哋攞嚟耕種㗎啦。如果嗰啲斜坡咧，就係人哋咧就擠喺度葬啊。富亨村出邊咧有個地方叫做三棵樹，即係依家都有啊，但係冇人叫啦，因為三棵樹咧就係好黑㗎，係因為咧嗰度意外又多，同埋咧富亨村上面個山咧又係墳地多。依家都仲有三棵樹喺度㗎，喺個隧道。有條隧道，行人隧道嘅，穿過去嘅，入咗三棵樹柱，入過去仲雅路西。當時又冇仲雅路西㗎。富亨村後邊咧就係仲雅路西。第一咧就係亂葬崗啊，第二咧嗰度首先係亂葬崗先嘅，第二咧就係交通意外多，嗰度咧好死好多人㗎。以前有個彎喺度咧，撞車係必死嘅。我哋成日喺太平地氈廠咧，一見到撞車咧，我哋走出嚟㗎啦，就救人㗎啦。電子廠咧就喺依家呢個太平工業園嗰度啦。南坑嗰啲墳咯，我就冇見，即係咧要爬上山坡㗎。我哋咧咁老點爬，即係同埋咧夜晚咧好陰暗。夜晚我都行過嚟，因為我喺宏福苑住咧，有時夜晚我都散步咧行落去嗰邊㗎，好陰森㗎嗰邊。
因為咧俾仲亞苑擋住咗咧，你起幾多屋啊？全部又冇視野，即係茂豐苑有海景，嗰度貼住個山咧又斜坡。第二咧就係、潮濕，冇景觀，因為我哋完全覺得好唔方便嘅，因為咧佢冇 K 車出嚟大埔墟火車站，同埋咧如果你行路上火車站咧，起碼行半粒鐘。好多人死咗啊！我中意呢笪地啊，咁樣係嘛？咁樣係死人嘅地啫。你依家你俾山人住嗰笪地咧，我就一定唔會住噶啦。如果佢話逼我咧，我就唯有咧，即係佢話唔住得嘅。茂豐苑因為個權喺佢嗰度啊嘛。佢好話唔好聽，即係權喺佢嗰度，唔俾你出聲。佢話俾15萬一年你，30萬2年租金，我哋冇得嘈嘅喎。佢唔俾你嘈啊，根本就唔俾你反對啊，完全冇反對聲啊，知唔知啊？所以咧呢個地咧，即係咧佢夾硬嚟咧，佢一喐親咧，邊個敢出聲係嘛？佢話係咁樣就咁樣啦，我寧願咧我就一定唔會住仲雅路西。仲雅路西嗰啲墳地啦，你政府雖然係拆晒啊趕走啊，有啲叫做陰魂不散噶嘛，依然留低喺度啊嘛，以為我哋喺度住咧係趕走佢哋啊嘛，唔係耶穌啊，唔係牧師嗰啲類咧識得驅鬼噶嘛，如果係譬如時運低嗰啲咧，好容易會上身。點解要搬我哋明明起900個公屋，依家起到1500個咁啊？咪逼晒埋晒我呢一地方，我哋絕對唔會去噶。